我係由細個已經覺得呢，我做大人我就可以返工，我就可以揾錢，耶，係咁樣噶嘛。我唔知做乜鳩，我點解嗰陣時會有一個咁戇鳩嘅諗法嘅？節目可能包含粗口、性相關嘅話題、政治唔正確、負面情緒。如果可以接受到嘅話，咁你就繼續聽落去啦。歡迎嚟到自言自語嘅劇場，我係思琪。但係咧，我啱啱開完我呢個講國語嘅 podcast 之後呢，我喺度講緊啲關於年輕嘅我啊，中學時候荒謬嘅生活啊，跟住唔覺意挖咗好多內心好耐之前嘅嘢出嚟，然後而家係有啲 emo 嘅，即係有啲承受唔到啊！突然之間太多嘢啦，突然之間開咗個蓋啊，個盒突然之間開咗個蓋啊！好啦，我哋繼續講下呢個荒謬嘅少年事，好唔好啊？啱啱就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我拆開咗啲咩，大家可以去聽翻呢個 Season 1第3集嘅國語嘅嗰個 podcast。但係我哋可以開多個新嘅問題嚟傾㗎，係咪？出唔到嚟，仆街，出唔到嚟。我試下用一個問題嚟引入啦，我哋傾下啲唔同嘅角度啦，好唔好？你曾經覺得大個咗就係自由咗，而家回頭看，大家覺得係咪真係咁樣？哇！屌，講起呢個呢，哇！真係屌，我已經去到一個年紀係回想曾經嘅我對未來嘅憧憬啊！仆街！我記得呢，我細個呢係好撚想做大人噶，係好撚想咯，即係我係由細個已經覺得呢，我做大人我就可以返工。我就可以揾錢，耶，係咁樣噶嘛。我唔知做乜鳩，我點解嗰陣時會有一個咁戇鳩嘅諗法嘅？係咪冇人話咁俾我知做大人好辛苦啊？我嗰時想翻工啊，屌啦媽！我想翻工，我想揾錢。我而家想做女兒啊！我可唔可以變翻細個？我可唔可以做翻女兒啊？唉，頂！跟住我嗰陣時咧係咧不過唔可以咁樣咁一句講到話嗰陣時想揾錢好戇鳩，因為嗰陣時咧我喺中學嘅時候咧，我記得我同我阿媽講過一句話，我9、18歲我就搬出嚟住。我阿媽之後就同我講話呢一句嘢好 hurt 嘅，咁但係我嗰陣時點解有呢個諗法咧？係我覺得我喺我個屋企入邊冇人尊重我，喺個屋企入邊冇人了解我，你哋全部人都係同緊我作對，你哋都冇人真係嘗試企喺我呢個角度去明白我做緊咩，所以我要離開呢個家。所以我就會覺得長大之後呢，我到18歲呢，我就有權自己出去揾錢啦。嗰陣時都算係一個唔可以完全 blame 我嘅幼稚啦，係咪？但係你話自由嘅話呢，我都無可否認，其實雖然返工係好戇鳩，係啦，呢個諗法好戇鳩，咁但係我又覺得我係有自由咗嘅。我覺得呢個係關我而家個工作環境事啦，即係特別係我而家又搬咗出嚟住，又唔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咁就變咗我自己個自由度大咗好多。係咪真係自由咗呢？大家你哋覺得呢？唔自由嘅地方應該係思想唔自由咯，即係嗰個 build up 咗嘅框架都仲喺度咯。嗰個唔自由嘅地方係你以為你大個就可以做到好多嘢，但係原來想做到咁多嘢呢，佢其實每一樣嘢都有一個代價。都有一個框架，你想環遊世界，但係你要揾錢。你有呢個能力去環遊世界，你亦都有呢一筆錢去環遊世界嘅時候，你會唔會攞呢一筆錢而家就去環遊世界？咁所以其實當你想做嘅嘢，佢都係冇辦法。even 你有能力，even 你有錢，even 你有時間，你都唔去。咁你到底有冇自由到啊？冇喎，我近排正喺度諗緊，我去唔去歐洲旅行好？因為即係我而家即係都叫好 free 啦，做啲嘢我又係 work from home 咁樣，全部嘢我都有電腦，我就可以去做。跟住我又想去歐洲旅行，然後呢，我唔係冇呢一筆錢去，即係可能去歐洲2個禮拜、3個禮拜，可能使都係使2-3萬蚊，即係唔係特別大使嘅話，使2-3萬蚊，其實係玩得到噶嘛。我又唔想喎，我又覺得我未有呢個係咯，咩原因呢？
我唔想使呢嚿錢去玩咯，因為我覺得要揾翻呢嚿錢翻嚟好難咯。又去翻呢個問題，金錢問題，屌，唉，今日有啲 emo。講下友情啦，中學唔可以唔講友情啦，係咪？永遠嘅好朋友係咪真係永遠啊？呢下深深嘅嘆息，你就知道有啲嘢呢係唔知點解行下去就發展到咁。你以為你每一步做嘅行為都冇錯啊？我做呢個選擇冇嘢啊，然後回過頭來發現全部都係錯嘅，發現佢唔知點解行下就行成一條陌生人嘅路，行下同呢個人就遠咗啦。你連個死因係咩都唔知。呢個令我諗起我近排睇咗韓國嗰套電影《薄荷糖》。曾經大家都可能係一個好簡單、好天真、好善良嘅人。我哋所有做嘅嘢，特別係喺我哋青春期嗰段時間，其實做啲嘢係好 straightforward 噶。我哋會用我哋被教育出嚟嘅嗰個價值觀，嗰樣嘢係好 from the heart 咯。即係我嗰一刻覺得係呢個情緒，我就會知道係呢個情緒。我哋都冇咩時間或者冇呢個能力去思考，所以嗰陣時做嘅好多決定其實係好直覺式咁樣去做噶。嗰陣時想同呢個朋友傾偈就同呢個朋友傾偈，想講呢句說話就講呢句說話。嗰個年代嘅友誼呢，好直接噶，淨係得我啊。我嘅友誼係一直都好直接噶，甚至乎我到而家仲 last 到嗰個 last 咗好耐嗰個我嘅老 best 呢。我哋一直相處，我喺佢面前真係可以好直接、好簡單咁做自己。而我曾經都以為嗰個年代識嘅朋友全部都可以大家一齊咁直接地做自己咯，後尾發現原來唔係咯，原來真係大家會默默地一排冇見，個諗法係可以天差地別噶。可能有一方呢已經覺得咁樣即係代表我哋唔適合咯，然後佢可能已經為呢段關係畫咗個句號，但可能另外一方會覺得我哋咁多年經歷嘅嘢唔足夠令你同我溝通。我哋咁多年識嘅大家，原嚟都唔係一個大家舒服嘅狀態。可能或者 even 對我嚟講係舒服，但係原來對你嚟講一直以嚟都係唔舒服。但係我一直都冇 realize，係好可惜噶。即係有啲朋友識咗好多年，一齊經歷咗好多嘢，即係革命情誼，原來係可以好容易破碎咯。有一啲可以長久嘅關係，其實全部都係緣分嚟嘅。你係可以喺佢面前咁放鬆做自己嘅人，你以為你一直都可以喺佢面前咁放鬆做自己嘅人，有一日發現原來人哋唔係咁諗嘅。通過失戀，我真係回想起我嗰陣時，即係我冇乜點講到 background，因為我費事講得太白，因為呢個都係一段我曾經好 care 嘅友誼，或者我而家都好 care 嘅友誼。總之 somehow 就係我一直以為係我哋可以喺大家面前做一個好真實嘅自己。但係原嚟可能對佢嚟講呢個係一種傷害咯，或者佢見到嘅我就係一個咁樣咁唔好、咁邪惡、咁醜陋嘅人咯。冇得 blame 邊個啱邊個錯，人際關係呢啲嘢從來都冇得 blame 邊個啱邊個錯。我覺得好好嘅朋友呢係好難揾，但係一旦當你揾到，而大家都有嗰個感覺係我哋知道我哋喺大家嘅安全範圍做一個好真實嘅自己，即係呢個真實嘅自己係真實到連我屋企人都唔會知，甚至乎連我另一半都唔會見到嘅一面。唉，頂，想喊仆街。即係我覺得呢一啲 best friend 啊，即係所謂 best friend 係即係好似半個屋企人咁咯。佢係熟悉我多過我屋企人熟悉我咯。人生有好多嘢係你控制唔到嘅，無論你幾用力你都控制唔到。而你要知道呢樣嘢咯，唔係你越用力你越努力，你就話點解我咁用心，點解我唔可以得到翻一啲我應該有嘅嘢，你就係得唔到啦。唉，好啦，唔好講啲咁 sad 嘅嘢啦，又 emo 咗啦。我琴日出咗個投稿啊，我掛住講我呢啲 emo 嘢，都唔記得睇投稿。我係問緊大家有冇啲瘋癲或者中意嘅少年事蹟啊。有人話運動會嗰陣時帶領全班跑操場一圈，表示自己很開心，有咩意思啊？唔得喎，我會屌柒你咯！你做咩無啦啦要我跑步啊？我屌你啊！運動會唔關我事，我坐喺度食花生，你去跑步做乜鳩啊？做乜撚嘢啊？佢喂，呢個好笑，佢話喺日本買咗班冇事病嘅遮返香港，日日想佢落雨之後出街扮冇事。呢個中二病到要為你鼓掌啊！
為你嘅瘋癲鼓掌啊！喂，我好建議喎。其實你可以而家繼續做啊。我覺得就算到你廿幾30歲，你都係可以保持一個年輕嘅心去做一個中二嘅學生咯。繼續中二病啦，我支持你。拎住你把冇事啫，出街扮冇事。你有冇聽過？大家有冇聽過之前有一班人咧，好似係話要一齊嗰個叫咩跑？名門跑啊，係咪名門跑定乜鳩啊？火影跑啊，火影忍者係啊，屌要火影跑去51區咯。我覺得你可以做啊，我支持啊。如果大家又喺條街度見到一個人拎住把冇事餅嘅啫，就會知道係佢啦。大家可以影低張相，跟住share 俾我會將佢 post 出嚟嘅。anyway 啦，但係呢啲瘋癲嘅嘢呢，而家其實都做到嘅，只要你有心，每一日都可以中二病。但係我嗰陣時呢，其實我嘅中學都係勁衝動。我中學係嗰種義氣到邊個蝦我啲 friend，我就衝出嚟幫佢出頭。即係嗰種啲咩情侶嗌交啊，我就會喺啲 IG 度出晒 post 屌撚柒人哋啊，跟住開埋名啊，陳 X 文啊，黃 X 俊啊，成啊，我係嗰種人嚟嘅，勁衝動咯。我都唔知點解嗰陣時會有呢個衝動。喂，但係所以我發現咧，我嘅稜角啊，我做人嘅呢個咁撚 harsh 咁撚強硬嘅稜角啊，係由中學開始建立完之後到而家，佢仲保持有呢個稜角喺度。我而家學習嘅係呢，點樣喺保持稜角嘅同時呢，可以保持溫柔咯。即係點樣喺你表現到你好強硬嘅一面嘅時候，你同人溝通嘅時候，人哋會覺得你係一個好 caring，或者 even 你講嘅個方式係圓潤啲，令到啲人可以容易啲接受嘅人，但係又可以保有我要嘅稜角咯。即係我幾中意我自己有個 character 係。我有一個好 strong opinion，而我唔介意同人哋發生爭執，我唔介意同人哋有衝突，我中意我自己呢個稜角，但係同時學習緊點樣去 be 溫柔，be 我早排成日講一個 term 係咩啊？柔軟啲啊，柔軟嘅稜角，明唔明啊？大家 understand 啊？呢個呢係我就上網 research 嘅時候呢，會發現所謂青春期呢，有陣時會俾人貼上一個標籤係反叛期啊嘛。其實有少少負面嘅，即係講到佢好似有心去做一啲反抗嘅行為。但係呢，我去諗呢樣嘢嘅時候呢，其實係因為嗰段時間嘅青春期開始嗰段時間嘅我哋呢，應該係開始揾自己嘅價值觀嘅時候。即係我哋嗰段時間終於覺得有啲嘢人哋同我講係咁樣嘅時候，我有一個批判思維去認同或者唔認同呢一樣嘢咯。咁而我哋如果一直，譬如我由細到大，其實係可能壓抑得比較多嘅，我有好多諗法，但係我一直由細到大會未爆發出嚟，而去到我中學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唔知邊個位撻着咗個掣，然後開始咗自己嘅批判思維呢樣嘢，然後做一個好大嘅反彈。我係對所有嘢嘅反應係超激烈嘅。即係我會 either 係戰或逃啊嘛，即係有個 term 叫做戰或逃啊。如果你遇到一啲嘢呢，你 either 係同佢打，或者你 either 就係跑走。我發現呢，我係基本上全部一啲好正面嘅衝突呢，我都係戰，我都係用一個戰嘅狀態去面對咯。我嗰陣時係俾人 bully 過啦，中學嗰陣時係俾人 bully 過啦。跟住我有上網聽過一啲心理學家佢哋講話呢，多數俾人 bully 嘅人呢，係會相對個成本效益低啲嘅人。即係可能佢蝦我會成本效益低啲，我唔反抗或者我冇乜朋友，咁所以佢蝦我呢，我係佢冇乜損失嘅，佢又唔會太麻煩，但係佢又好開心嘅。但係我其實完全唔係一個咁樣嘅人嚟㗎。我嗰陣時俾人 bully 呢，我係始終由始至終呢，我都係嗰種性格勁 harsh 嗰啲人嚟㗎。我記得嗰陣時呢係4個社啦，跟住我係個社長嚟嘅，然後另外嗰3個社呢，其實我到而家我都唔係好知點解佢哋嗰陣時要 bully 我咯，因為用我自己嘅揣測呢，就係嗰陣時我哋本身一班人一齊玩嘅添，仲要，然後好似其中有一個人，呢個係我自己嘅嗰陣時嘅理解啊，我唔知係啱定錯噶。嗰陣時係有一個人無啦啦俾人 bully，然後佢哋開咗個 group 去 bully 佢，呢個好似係我記得嘅資訊。跟住我就冇 join 到個 group，然後就唔知點解呢，我就無啦啦開始俾人 bully 啦。跟住呢樣嘢好好笑嘅呢，係我嗰個圈子嘅人啦，即係佢哋 bully 我 bully 咗可能大概1年零左右啦。跟住去到我哋畢業嘅時候呢，咁就嗰個圈子嘅其中一個人呢，佢就有寫畢業冊俾我嘅。咁佢就喺嗰張紙度寫住話，之前 bully 你其實都唔知咩原因㗎，因為啲好戇鳩嘅咩咩原因咯，我都唔知點解嗰陣時要 bully 你嘅，係咁樣樣咯。
都幾好笑，即係呢個無啦啦我俾人 bully，但係我又唔係一個好蝦嘅人啦。然後我嗰陣時咧俾人 bully 嘅時候咧，我個狀態係超級 aggressive 噶，我唔係嗰種會唔出聲默默地俾人蝦嗰啲嚟噶，我係嗰種俾人蝦嘅時候，我個心係一種憤怒，然後我係有個我唔會真係 exactly 做啲咩去打佢或者點樣嘅，可能呢樣嘢都係由細到大屋企人 build up 咗我嗰個價值觀係你唔可以打人。如果冇 build up 呢個價值觀，如果我屋企係放養式冇人理我嗰種呢，我應該而家係有機會有個案底坐過監打過人咁樣。但我嗰陣時我個心入邊呢，對於俾人哋 bully 呢，我係講唔講得呢？我曾經有同我老 best 講過，因為我老 best 喺成個俾人 bully 嘅階段，佢都係冇拋棄我嘅。然後呢，我係同我老 best 講過話，真係好想呢條友去死啊咁樣。即係呢個都講得有啲好聽，好似驚俾人黃標咁樣。總之就我係想對佢做一啲傷害性嘅事啊！我係想對呢個帶頭 bully 我嘅人做一啲攻擊性嘅行為。同時我亦都有 bully 過人。同時我都有 bully 過人，我 bully 嗰個人嘅原因呢，好戇鳩嘅，就係完全係因為我自己自卑咯。嗰陣時係原本又係一班 friend 玩啦，咁跟住我就聽講另一個 friend 講話呢，佢喺我背後講我壞話，咁我好嬲啦。咁我好嬲完之後呢，我就本身有諗住同佢正面交鋒嘅，正面衝突嘅。咁跟住後尾嗰日就發現佢唔喺度，然後唔知點解無啦啦就演變成未溝通嘅情況之下呢，就一班人都唔住佢，然後又一齊笑佢外貌啊，然後仲要咁啱嗰陣時呢，我係對一個男仔有少少暗戀嘅成分啦，而呢個男仔呢，就同呢個女仔呢，唔知點解又好 close 喎，咁我就有一個妒忌心係屌你老味搶我條仔，啲戇鳩嘢啦，唔好意思，我真係要 say 個 sorry。如果呢位朋友你有機會聽到呢個 podcast，我而家要同你 say 個 sorry。雖然我哋之後呢係畢業嘅時候呢，因為佢之後留咗一年班。佢留咗一年之後呢，咁我就畢咗業之後，我咁啱一日翻去揾老師嘅時候就見到佢啦。跟住我同佢就喺學校個小食部嗰個位呢，就傾咗兩句，然後就話咩好啦，我哋以前啲嘢當算啦咁樣。好似係佢同我講定唔知咩嘅，但係總之我哋見面嘅時候係大家都係一個好 soft 嘅狀態。跟住我唔記得我仲有冇 say sorry 啦，但係我就總之係同佢握咗個手，然後話我哋就當以後唔好再有呢啲瓜葛啦咁樣。所以係 end up 係有被好好處理到嘅，但係都唔知個原因到底係咩。佢可能都唔知點解我嗰陣時要 bully 佢，真係好抱歉啊！以前嘅我好幼稚，做埋呢啲 bullying 嘅行為，我係唔應該咁樣做噶，唔應該 bully 任何人嘅。大家都唔好 bully 人啊！bully 人係一種唔成熟嘅行為嚟噶。你 bully 人呢，多數一係因為你自己自卑啦，一係因為你自己自大啦。bully 人呢個行為呢，係唔會有好嘢發生嘅，所以唔好 bully 人。哎呀，無啦啦講到後邊越嚟越表面添，由深入講到表面啊！大家有冇聽過個 podcast 係咁特別噶？由咁深入講到喊嘅嘢，講到後面講啲咁撚表面嘅嘢，差唔多啦。因為呢，我覺得我繼續講啲太 deep 嘅嘢，我驚我情緒爆炸。自己講完嗰集國語嘅 podcast 之後，係心態有啲繃緊，我亦都唔想再繼續傳達呢一個太過負面嘅情緒俾大家，所以希望多謝大家今集嚟同我傾咗一個偈，聽我分享咗以前嘅我，聽我分享咗一啲友誼嘅事蹟。多謝大家。大家都可以去我個 Instagram 度投稿，如果我覺得你個投稿有趣嘅話呢，我亦都會拎出嚟同大家分享噶。咁再次多謝大家收聽呢個自言自語嘅劇場，我係思琪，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